咁呢度咧，頭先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喺呢度放生喎，決定咗呢度見到嘅都要晒佢啦。每個人都健康平安。好，我哋倒落去啦。鋪滿蜘蛛網嘅路線，終於嚟到其中清邁嘅一個師傅啦。好啦，我哋見到後面咧，呢度咧好似有一條河流嘅地方，其實好似急流咁樣嘅。咁呢度咧，頭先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喺呢度放生喎。原來咧呢度咧即係有啲擺檔啦，就係俾寺廟出面俾人放生咁樣啦。咁呢度亦都有咧百年老樹啦，呢個百年老樹咧睇得出好有靈性，下邊咧係有好多嘅細細個嘅塔喺度嘅。咁今次咧呢個寺廟咧都係清邁嘅一個寺廟啦，師傅嘅名咧叫做古巴卡木凡，係啦。咁你見到其實佢嘅寺廟相當有氣勢嘅嚇，即係都大嘅。咁咧喺呢個寺廟嘅出邊咧，我哋就見到咧有個姨姨喺度放生啦，可以俾人。因為咁啱咧，呢個寺廟出邊係一條好大嘅河啊，咁所以我哋可以親自放生。咁今日咧，我哋相信咧就為我哋九星社嘅所有善信啦，咁都希望可以放生一啲即係做一啲功德啦，希望大家都好啦。咁咧，因為我自己咧就唔中意揀放生嘅包，即係邊一袋，咁所以我決定咗呢度見到嘅都要晒佢啦，咁就唔好再攞出嚟啦。咁我就呢度，勇哥，我要了，全部都要，這裡我見到的都要了，但你不要再拿出來就好了，因為我不喜歡選。คือเขาเอาทั้งหมดไม่เอาอันนั้นนะ อันนี้เอาไหม มาไม่เอาแล้วอันนี้แค่นี้ทั้งหมด要签就没完了，就这些个好了。對。OK。我覺得因為你咁樣咧好尷尬喎，你有幾條冇得放咁樣，緣分就俾你見到你就要晒佢啦。14對吧？14袋你的。哦，14袋好啦。唔知咩魚咁頭先已經將頭先個檔口仔咧，所有嘅魚咧，我哋都買晒翻嚟啦。咁就放咗喺呢個兜兜度啦。咁呢個咧係師傅咧特意做俾佢哋嘅聖水，就係將啲聖水倒落去啲魚入邊咧，令到佢哋可以長長久久嘅。咁我哋就倒埋落去啦。咁咧頭先我都默念咗呢一班善信嘅名字啦。咁就算你哋冇供奉神像嘅，你哋都好啦。我哋所有啦睇到呢條片嘅每一位啦，我哋個功德都回向俾大家。希望九星社越嚟越好，每個人都健康平安。好，我哋倒落去啦，準備，信信你哋啦，嚟啦，哇！一，有啲好啦，我哋而家入去啦。哎呀，好得意啊！呢個白貓，哇，好有氣勢啊！呢間寺廟天氣好好。咁係咧，其實啱啱我哋去咗咁多地方咧，都算係即係有少少規模嘅一個大廟嚟嘅，幾靚。我而家行入去先啦，因為師傅咧要瞓晏覺，咁所以咧我哋要快啲入咗去見咗師傅先啦。咁呢度咧都會有啲小攤檔啦。啲小攤檔就係買一啲拜神嘅用品。好啦，我哋入到去呢個寺廟嘅地方，跟住你就見到ไปถ่ายด้านก่อน 見到師傅啦。鋪滿蜘蛛網嘅路線，喺廟入邊先有嘅。真係有啲歷史喎，個底睇下個底。ปัดโอมะอัตตะรายโยเขาลาโคเขายันโโคอัมหัตกันสังคนสอนอ้าวโชคดีให้แข่งด้วย
因為咧呢位師傅咧非常有名氣啦，所以一般咧名氣大啲嘅師傅咧，佢嘅寺廟咧都係會好別緻同埋好大嘅。咁你睇到啦，我哋入嚟呢度咧，出邊已經好靚啦，有好多工藝嘅雕刻啦。然後上邊咧，其實佢一般咧寺廟入邊咧都會有一啲故事嘅，即係一啲壁畫咧去敘述啊佛陀啊，或者一啲路史啊，一啲故事咁樣。咁啊，當然我唔會知道啲故事講咩啦，但係我就係知道咧呢一個壁畫牆上面嘅畫係非常非常靚，同埋好有宗教意味。咁我哋都可以去睇下啦。呢啲就係平時咧師傅咧會喺呢一度即係主持一啲大法會嘅話咧，就會喺呢一個寺廟度進行。咁啊，師傅有師傅嘅位置啦，會係張相咧，亦都有師傅嘅遺照喺度。咁亦都係咧睇住，即係我哋每一位信眾幫住師傅們嘅。咁啊，好多信眾都會過嚟呢一度參拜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咁我哋咧真真正正嚟到清邁呢個地方啦，真係經過好長途車啊！咁啱啱就去咗放生啦，又去咗一啲寺廟度參拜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叫做阿贊捧籠啊。阿贊捧籠咧嘅小屋入邊，咁一般我都有講過啦，師傅好中意用自己屋企咧嚟做寺廟嘅。咁呢個亦都係佢嘅地方啦。我哋入去睇睇。哇！佢呢度咧已經有一個小壇啊，我哋可以睇下露天嘅。相信佢平時咧做法事啊、點蠟燭啊，都係會喺呢個地方嗰度啊。咁啊，有啲神像啦，都可以望下。จงเมตตามาประสิทธิอัคราวิชาไม่ว่าข้าพเจ้าจะสวดเด็กสวดยันสวดคาถาต่างๆนานาให้รวยโมให้รวยพุทธให้รวยท้าให้รวยยะให้รวยก็ขายทำรวยให้รวยเฮง ธรรมังประสิทธิเมสังฆังประสิทธิเมพุทธะอะหัละมานิโอมปุพุมะหาปุมลึกๆโอมตึงโอมยืนขึ้นออกไปโยหุนโตเตชยมังคารังปุมขังอาสวงปุมลาสิโวยจุมนหาบสีทาวะมีเกียรติสีชายมีช่วงยิงฉันคงรักไว้ด้วยเกียรติกูงามบนฟ้าหน้ากูงามมันยิงเห็นยิงรักชายเห็นชายทักทุกเมื่อ哇！咁經過好多個鐘車啦，個人都好攰啊！咁咧，我哋終於嚟到其中清邁嘅一個師傅啦，叫做阿贊空薩。咁呢一個阿贊空薩師傅咧，其實就係清邁一個白衣師傅嚟嘅，佢都係一個重點之一啦。咁你望下呢度真係一個小村莊咁樣啦，咁啊出邊係一個大麥田啊、草原啦，係方圓百里係乜都冇嘅。咁我哋可以入嚟睇下佢嘅地方。佢哋呢度咧感覺咧真係樸素啲嘅，即係喺度種咗好多植物啊，跟住嗰邊又有啲食得嗰啲草啊、菜啊。咁嚟到呢度咧已經見到咧，哇！其實地方都好大，雖然唔係話十分精緻啊，但係真係好大。即係呢一個棚咧，即係已經係你睇到有啲神像啦、好多蠟燭啦，相信呢個都係一個做法事嘅地方啦。咁呢度寫住阿贊空薩清邁師傅咁樣。好啦，我哋而家去睇下先。咁我哋見到咧呢一度咧真係有好多嘅唔同路士啦，呢個其實咧只不過係師傅其中一個我哋叫佛壇啦，做法事嘅壇啦，其中一個，佢有好多個係超級大嘅，呢度，係我暫時去清邁嚟講最大嘅佛堂啦，佢係有呢一種嘅佛堂4-5個咁樣。咁啊，我哋啱啱咧就見到有呢一個好靚嘅帕皮拉。即係擋鬼嘅，咁呢個好精緻嘅一個頭啦。咁一般人哋咧好多時候做法事都會笠落個頭度嗰種，但係呢個咧就細少少嘅版本，好靚。跟住之後咧，我哋睇到咧，你見到佢中間呢度啊，見到佢中間咧呢一個，你望望，一個最正宗擺到喺中間嘅地方，你見到擺到中間嘅地方。我哋而家就諗住請佢翻我哋嘅佛堂度，咁啱啱同師傅傾咗陣啦，佢就依依不捨，好唔捨得嘅諗嚟諗去，咁我哋就話啊，會唔會都我哋捐呢個寺廟啊，俾啲貢金啊，會唔會可以幫佢請呢個正宗嘅帕皮拉咧咁樣？跟住佢就話諗啦。咁另外咧仲有呢一個，因為咧路士咧呢個係路士打肺啦，即係都可以醫病噶啦。
即係其實佢又亦都係非常有智慧啦。路士我諗每一個師傅咧都會有好多好多，咁呢個又係我好中意。跟住咧，因為佢知道我哋開佛堂咧，咁佢就話啊，我都考慮下，即係商量下啦，陣間可唔可以俾你請翻去咁樣，可以令到有其他嘅善信都可以即係受惠啦，即係大家都可以參拜下、供奉下、掂下咁，希望都可以大家身體健康，亦都冇唔好嘅靠近嘅。咁我哋而家就去傾啦，傾啦。A few moments later. 係啦，本身擺喺佛堂中間嘅，咁我哋咧就諗住即係供請翻去我哋嘅佛堂啦。咁啊，師傅都答應咗啦。咁佢話因為都知我哋開佛堂啊，咁好啦。咁我因為呢個咧加持咗好多年嘅，咁所以咧我哋就一次過供請幾個翻去，咁我哋擺喺我哋嘅佛堂，增加我哋嘅力量啦。咁呢個係 Papi 啦，好好嘅，呢個係擋鬼㗎，即係呢個係防啲唔好嘅嘢咯。好多時啲人都會擔心啊，死啦會唔會係俾人落降頭啊，或者係有啲唔好嘅靠近啊？咁呢個就係好好嘅。你幫我批。哦，送你，哦，謝謝。咁佢就送咗我哋呢個大富翁嘅符報俾我哋佛堂啦，多謝。啱啱師傅咧送咗呢塊符報俾我哋咧，原來咧就係掛咗喺佢嘅佛堂入邊嘅呢個符報。我哋問一問師傅個功能係乜嘢咧？คือยันเนี่ยเป็นยันครอบจักรวาลเลยนะมีทั้งเมตตามหานิยมแคล้วคลาดพวกกระซับเงินทองค้าขายความเจริญรุ่งเรืองอยู่ในนี่หมดเลยครับ他说是全功能的啦，就是招财、生运、人缘、魅力，辟险、挡灾防等等等等，还有是销售各方面都有的一个全功能的。 มีทั้งนี่พระเจ้า5 พระองค์1 2 3 4 5พระเจ้า包括全部的ยันแคล้วคลาด ครับผม เสน่ห์เมตตาอยู่ในนี่หมดรวมกันหมดครอบ โอเค ครัว ขอบคุณครับ咁呢個咧可以話咧係全功能嘅符報啊，咁係即係保健安啊、平安啊、人緣啊，即係所有嘅嘢，即係呢個因為你見到唔同嘅符就代表唔同嘅嘢啦。呢個咧就係即係成100個符咒咁樣喺度，咁佢就話好適合擺喺我哋嘅佛堂嗰度保護我哋，咁所以咧佢就將佢送咗俾我啦。咁我之後睇下。咁大個，唔知有冇位擺咧？好啦，而家咧我哋就勞師動眾咁樣再一次咧拆咗阿師傅埲牆呢一幅咬錢符勞師象神，同埋啱啱咧有一幅咧已經係師傅拆咗落嚟俾我哋噶啦，呢個就係師傅啦。佢你睇下佢幾不捨，你睇下佢幾唔開心。呢一張咧就係啱啱師傅拆落嚟噶啦，已經。咁你見到佢咧歷史係非常悠久嘅，佢呢度咧係有晒咁多個路士嘅有晒。咁我哋而家佛堂咧雖然咧個體即係唔係好大啦，但係呢一個咧佢話已經係擺咗幾十年嘅符報。咁佢係即係以前啲師傅留俾佢嘅，咁佢就話佛堂係需要好多嘅智慧，所以係好需要老師嘅幫忙，因為老師都亦都係代表住老師啦、師傅嘅意思啦。咁啊，佛堂亦都係一個幫人哋解決問題嘅地方啦，係好需要好多嘅智慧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啊，俾我哋請翻去啦。啱啱已經拆咗你出嚟，你望下，佢係有好多嘅舊痕跡，係唔會咁容易揾到咁大塊同埋咁多老師嘅符報嘅。咁佢話放咗入佛堂咧已經係幾十年啦，但係呢塊符報係幾百年流傳落嚟，咁所以即係溶溶爛爛咁啦。但係佢嘅力量係超大，希望九星神有一日係可以放到呢塊符報喺埲牆嗰度俾大家參觀，一個簡直係一個藝術品。咁另外咧仲有呢一塊啦，呢一塊咧亦都係好誇張嘅，因為都係有108個路士。呢個亦都係啦，佢仲會咧係有一個號碼嘅，你睇睇呢個咧係當時嘅號碼嚟嘅。咁呢個亦都係有歷史啦，咁亦都好靚啦，我哋覺得。咁所以咧都將佢請埋落嚟啦。咁啊師傅就喺度依依不捨、依依不捨中啦。咁其實就我哋覺得好幸運啦，除咗可以拎咗佢嘅佛壇3個路士頭請翻嚟之外咧，仲有幾塊咁珍貴嘅符報咧，簡直係不枉此行啊！清邁呢個地方真係好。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มมาสัมพุทธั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สสะพุทธังปราสิทธิเมธัมมังปราสิทธิเมสังฆังปราสิทธิเมสาธุอุกาสะ
อัคราของไพรัตนาครูบาอาจารย์เจ้าทั้งหลายทั้งปวงขออากาศอาราธนาอัญเชิญยักษ์องค์บรมครูพระปู่ฤาษีตาไฟเจ้าก็ดีไปอัลลาคาราวานเจ้าก็ดีขอเตจ้าบุญญาบารมีครูบาอาจารย์เจ้าทั้งหลายทั้งปวงจงมาช่วยหนุนนำกับจูนจำตนตัวให้สู่เจ้าเพื่อมี 好啦，你睇下，我哋頭先就喺呢一度嚟㗎啦。咁呢度咧有條少少污糟嘅河流啦。到嚟呢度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度食麵咧係好得意嘅。佢呢度食麵咧係有一個茅屋咁樣，我覺得好有 feel 嘅。咁啊乾淨就冇諗住好乾淨啦。咁咧我哋而家就去到呢個清邁嘅路邊食麵啦。你睇下，好得意嘅呢一度茅屋。咁我見到佢都幾有特色嘅。跟住你睇下，佢呢度咧好多果實，都幾得意。咁我哋就而家入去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唔坐呢度嘅，我哋可以坐入邊嘅。咁你見到咧，佢呢度咧當然啦，基本上每日都係食船麵嘅。你睇下呢隻船，咁佢就有都係呢啲啦，一般啦。好啦，咁頭先咧同佢講話，叫佢話要食碗大嘅，好肚餓。我話你嘅咧分即係一齊食，佢唔肯。咁你我咧嗰碗就喺呢度嘅。即係我咧就嗌咗碗正常 size 嘅呢一碗，係啦咁樣咯。然後佢嗰碗咧係，我唔知道有5個麵。唔好扮嘢啦，你睇下。一齊食啦。我你隻手掌係喺呢度，即係呢度係4、5隻手掌嘅。係啊，好誇張啊！ A few moments later. 咁咧，我哋而家咧今日咧就要喺清邁度搭翻內陸機啦，過去曼谷啦，因為本身我哋係需要搭14個鐘車嘅，但係因為實在太長途啦，咁啊有啲趕啦，我哋就選擇咗咧喺清邁搭內陸機去曼谷。跟住咧，我哋亦都係有好多嘢，應該係超晒重噶啦。我哋係一個人咧可以有60K 啦，咁我哋咧 total 咧又應該有180K 嘅，即係講緊係喺曼谷飛翻香港嘅時候。但係咧，我哋琴日保守估計咧都有240幾K 啦，咁好多係大嘅神像啦、龜殼啦，好多嘅畫像啦、符布啦、框啦，好多嘅香水啦、人緣油啦。因為香水同埋人緣油咧，其實係唔可以寄翻香港咧，寄咗好多次都寄唔到啊，俾人退翻啦。因為佢唔俾帶香水同油，咁所以變咗咧香水同油咧，其實真係好珍貴。我哋就自己帶啦，咁啊 total 帶咗可能100支香水啦，但係唔同師傅唔同味道嘅油啦，有拉胡㗎啦，有狐仙㗎啦，有二哥峰㗎啦，有我都唔記得咗啦，多到咩老虎女啊咁樣嗰啲好多即係唔同嘅神明。咁所以咧，今次帶咗好多重嘅嘢，另外仲有喺拉胡廟咧請咗10個拉胡嘅神像啦。咁因為之前嗰啲大神像係唔足夠嘅，咁聽朝就會去拉胡廟啦。咁啊訂咗㗎啦已經。咁啊嗰10個係未計落去，咁真係唔知點樣拎，所以係咯。咁啊曼谷見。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如果想預約到我佛堂參拜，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我㗎。